Hello，我係羅伯啦。咁而 Apple 咧近排就出咗全新嘅 MacBook Pro 同埋最新嘅 Mac Mini 啦。咁呢幾部電腦嘅新嘅特點咧，就係佢哋全部有一個全新嘅 M2 晶片嘅。咁首先咧，其實佢哋出咗3部機啦，分別就係14吋同埋16吋嘅 MacBook Pro 啦，同埋一個全新嘅 Mac Mini 嘅。咁喺 MacBook Pro 嗰度咧，佢哋就有全新嘅 M2 Pro 同埋 M2 Max 嘅晶片啦。咁基本上就係繼承翻 M1 Pro 同埋 M1 Max 啦。咁呢啲其實就係舊年嘅晶片嚟㗎啦。咁而今年咧喺1月咧，佢就有一個全新嘅 update 啦。咁 M2 Pro 咧，佢係有一個12核心嘅 CPU 啦，19核心嘅 GPU 啦，同埋32GB嘅固定記憶體嘅。咁比起上一代咧 M1 Pro 咧，10核心 CPU 同埋16核心嘅 GPU 咧，佢係基本上係多咗2個核心 CPU 啦，同埋3個核心嘅 GPU 咯。而 M2 Max 咧就有一個12核心嘅 CPU 同埋38核心嘅 GPU， 高達96GB嘅固定記憶體嘅。以前 M1 Max 淨係有64GB嘅固定記憶體啦，最高。咁而家其實係多咗32GB咯。咁兩部 MacBook 其實都係咁啦，其實個 design 啊功能係完全冇變過嘅。咁不過佢哋都係14吋啦，同埋16吋啦。咁不過佢哋嘅電量咧都係加咗1個鐘頭嘅。14吋咧就17個鐘頭變咗18個鐘頭啦，而16吋咧就係22個鐘頭嘅。兩個都有高達8TB 嘅 SSD 啦，同埋都有個 Mini LED 嘅 Liquid Retina XDR 嘅屏幕嘅，同時支持120Hz嘅 ProMotion 啦，支持 Mini LED 啊之類嗰啲咯，好似上一代咁咯。其實都係嗰句啦，其實除咗晶片 upgrade 之外咧，其他嘢係完全冇改過咁滯嘅。咁我而家就喺 Apple 嘅網站度啦，呢個就係佢哋兩個全新嘅晶片啦 ，M2 Pro 同埋 M2 Max 啦，行動力、爆發力、創新格局。咁我想同大家睇一睇佢哋嘅價錢嘅分佈係幾多啦。咁其實咧14吋咧，你喺咁多部 MacBook， 你最平嗰個 version 咧，其實就係 M2 Pro 啦，10核心 CPU、16核心 GPU、16GB 嘅 memory 同埋512GB嘅 SSD 嘅。咁佢就係會係15,999蚊啦。咁而14吋你最高咧係可以去到幾多咧 ？M2 Max 去到96GB嘅 memory、8TB SSD， 咁係48,499蚊起嘅。咁16吋咧，你最平都係 M2 Pro 啦，係19,799蚊啦。咁而最高咧係 M2 Max 嘅96GB嘅 memory 啦，8TB SSD 啦，咁咧就係49,799蚊嘅。其實坦白講，呢個價錢，我覺得都其實以一部咁樣嘅電腦嚟講，都已經算係幾好咯。即係個價錢唔算係太離譜咯。你諗翻嘅話，以前嗰啲 MacBook 好似你去到最頂已經去到7萬幾、8萬幾，而家最頂其實只不過係唔係只不過都就係5萬啦。咁不過以5萬蚊你可以買到一部咁勁嘅電腦，同埋其實呢部 MacBook 比起之前 Intel 嘅 MacBook 其實已經跨咗好多部啦。咁而 M1 Pro 同埋 M1 Max 好多人都好中意啦。咁所以 M2 Pro 同埋 M2 Max 只不過會係令到成件事更加好咯，更加快咯部電腦，同埋你會發覺其實價錢都冇乜點變過啦，好似上一代都係15999啦。咁而其實坦白講，最基本嗰個即係15999嗰部咧，其實係幾好嘅。我聽啲人講，我自己冇試過啦。咁不過之前顯示翻啲數據，其實佢哋嘅運行速度啊之類嗰啲都係比其他更加高配置嘅 MacBook 唔係話差10分之遠咯。咁所以其實如果你需要最平嗰個 MacBook 嘅話，呢個可能就係你可以選擇嘅 option 咯。咁之後咧就係 Mac Mini 啦。其實 Mac Mini 已經有一段時間都冇 update 過啦。其實我都知好多人都會想 Mac Mini 有一個全新嘅 update 嘅。咁而今日咧呢個日子咧就到咗啦。我覺得 Mac Mini 就係一個幾適合一啲本身有一個 mon 啊、有個 keyboard 啊、有個 mouse 啊，而佢想要一部平地嘅 Mac 機去做佢哋日常嘅嘢啦。即係無論係剪片啊、cut 相啊，有啲人會用 Mac Mini 嚟做渲染農場啊。咁所以其實 Mac Mini 真係有好多唔同嘅用處咯。咁 Mac Mini 而家可以用 M2 或者 M2 Pro 啦。M2 咧其實如果你記得嘅話咧，佢係喺 MacBook Air 咧，即係6月出嗰個咧，佢係喺嗰度用咗嘅。咁所以而家基本上就帶埋過嚟 Mac Mini 嗰度啦。咁都係嗰句啦，所有嘢基本上除咗晶片之外係完全乜嘢都冇變過嘅，顏色啊之類嗰啲都係一模一樣啦。咁不過咧一樣我覺得幾 surprise 嘅嘢咧，就係佢嘅價錢啦。Mac Mini 嘅價錢咧，如果你想要 M2 咧，8核心 CPU、10核心 GPU、8GB 嘅 memory 同埋256GB嘅 SSD 咧，佢係4599蚊咯。4599蚊有一部咁樣嘅電腦咧，即係假設你有個 mon 啊、有個 mouse 啊、有個 keyboard 嘅話，呢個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咯。其實咁當然啦，呢個最平啦，你最貴咧，你係可以去到 M2 Pro 啦。M2 Pro 其實佢係9999蚊起嘅，咁呢個價錢其實都係又係幾好啦。坦白講，12核心嘅 CPU、19核心 GPU，當要32GB嘅 RAM、8TB SSD。
咁假設我要埋10GB Ethernet 咧，咁就係33,999蚊嘅。咁嗰兩部 MacBook Pro 同埋 Mac Mini 都支援 WiFi 6E 啦，同埋都支援呢個 HDMI 2.1啦。其實呢啲係上一代嘅人，即係上一代出咗嗰陣時啲人會想有嘅嘢啦。咁不過而家就 update 埋啦。咁係咯，我諗都好嘅，都係啦。兩部機都係完全一啲嘅設計嘅都係冇改變到嘅，咁純粹都 upgrade 翻晶片啦。而兩部機咧都可以喺2月3號嗰度正式發售嘅。咁所以其實呢幾部 MacBook 比起上一代唔係話十分之大嘅分別啦，亦都冇乜點特別大嘅 upgrade 啦。咁不過如果你冇上一代嘅 Mac Mini 或者 MacBook Pro 嘅話，而你可能用緊 Intel，而你可能諗住想用一部全新、一部貴啲同埋一部勁啲嘅 MacBook 嘅話，或者 Mac Mini 嘅話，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咯。咁而當然啦，我都等咗 Mac Mini 嘅更新，都等咗一段時間啦。咁所以呢個絕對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喺年頭同埋就下個禮拜都過年啦。咁所以假設有啲人想買新年禮物俾人嘅話，你可以選擇買呢啲俾佢咯。咁其實就係咁啦。我都幾 surprise 佢哋喺1月年頭會出呢啲新嘅產品啦，因為就好似之前都冇印象佢試過咁做，咁不過係好嘅，咁就係咁啦。唔知大家有冇用過 M1 或者 M2 嘅 MacBook 或者 iMac 咧？唔知大家有冇興趣買咧？你而家用緊咩 MacBook 咧？又或者你用緊咩電腦咧？之類嗰啲，歡迎下低留言話俾我聽。就係咁，記得撳 like，記得 subscribe，記得撳鐘仔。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